買2送1，2萬 mAh 130顆，香港人研發，電子部分都係我哋香港人去做，3嚿水都唔使。呢個 Super Bank 有幾 super 咧？淨係計體積啊，喺130顆2萬 mAh 呢一嚿嘢咧，全世界最細嚿嘅，我左右手差唔多大咋，即係呢兩個距離有多遠？你睇下，我睇下見啦，呢個細嚿少少啊，都揸唔埋，見啦。點解可以做到咁細嚿咧？電子零件有高有低，點解我唔 according to 嗰個高度去排？咁我咪最慳位咯，係冇人諗過咁多年度，但係出到嚟可能大概420 gram， 我係散熱做得好啦，C 數都比較高嘅，其實都幾唔錯嘅電池嚟嘅。一個 Type C 窿咧係100顆 ，MacBook Pro 100顆已經夠充有華碩有獨立顯卡嘅電腦啦，啱啱先至取盡100顆嘅啫。一個窿咧係30顆，插 iPad 又好，插 FPV 又好，你30顆乜叉都夠叉啦。其實已經係你需要嘅嘢，俾埋個勾嚟，我拍嘢啊嘛。有時成日咧呢啲尿袋咧，以前要紮索帶嘅，你知唔知啊？用家嘅需要咧為係個核心嘅，就唔係衝個 spec、衝個 mon 好勁、衝啲 technology 好勁。我係用一個 first principle 嘅形式去做啦。我掉走咗 LCD screen 啦，老豆豆啊，你叉緊嘅呢部嘢上面咪咁 Q 大個 LCD screen 咯，出到街你要快叉，咁 PD 都係 Type C 㗎啦，係咪？我就拎走個 Type A。如果有 Type A 咧，頂籠做到65+35就已經 max 㗎啦。同埋呢嚿嘢咧都已經獲得咗呢個德國嘅 Red Dot 啦、美國嘅 Muse Design 啦，同埋意大利嘅 A Design Award。